Hello，我係 Tony 啦。今日帶大家講一個議題咧，就係成日都講，而家買新樓咧，成日都話，喂，其實應該個品質係最好啦，亦都有最有保證啦，同埋唔使擔心嘅。但係最近大家都見到好多消息，關於新樓其實存在住好多質素上嘅問題。其實去到今時今日咧，而家啲新樓嘅質素咧，除咗成日大家見到所謂嘅驗樓師不斷驗嗰啲空鼓磚啊，或者嗰啲叫做油漆唔平啊，或者塊雲石有裂痕之外咧，其實有幾個重要嘅位咧，大家一定要好留意同埋要查好清楚嘅。嗱，首先第一個就係見大家成日見到就係玻璃幕牆啦。嗱，9成9嘅新樓全部都有玻璃幕牆㗎啦，就係因為有佢哋所謂有 GFA exemption 就話唔使計建築面積，但係又會賣俾你嘅原因啦。咁但係成日發生個問題就係有好多時喺個建造嘅方法上面，因為樓上或者喺較高層數嘅入水咧，成個 curtain wall 嗰一層嗰個單位咧就全部冚冚聲變咗水簾洞。咁當大家收新樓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唔係雨天收嘅。咁所以你哋其實有時咧完全發覺唔到有漏水嘅問題。咁當你真係入咗伙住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好似大家水簾洞咁啦，住緊係水務間。咁我哋過往曾經去過一個火炭嘅新盤做過一次啦，係成處一個單位嘅成處咧都有水噶啦。幾經我哋去辛苦同個發展商同埋承建商去交涉之下，先最尾得以改善或者叫解決咗成個問題。嗱，第二個地方大家一定留意就係廁所啦。咁有啲咩事呢？其實大家成日都見到我哋啲漏水片啊，其實新樓都成日發生噶啦。包括我哋去啟德都唔少個 case 係關於新樓廁所漏水嘅問題。咁所以當時咧，其實你哋收樓咧，我哋都建議做一個蓄水測試。就點做嘅呢？其實就唔係做色水，就用一個我哋叫清水做嘅測試，事前事後做紅外線濕度呢，咁啊就睇到佢呢個廁所究竟有冇因為施工嘅或者手工嘅問題，引致到你入咗伙之後呢，就要再拆過再做過啦。嗱，如果大家仲有啲咩漏水問題，或者對於新樓嘅檢測或者質素有咩問題呢，隨時揾我哋。